咁啊到23啦，23嘅話咧，佢話 ABC 係一個正方形，咁跟住咧 AED 咧就53度，咁跟住咧 DE 啊等於 DF，跟住佢又話 AG 咧就大過 GB，跟住 CGF 係直角。好，開始。咁首先揾邊長先啦，OK，咁我就咧成條 AD 係1啦。咁呢個係53度，咁所以咧我計咗 ED 先啦。ED 就會等於1 over 佢，等於 tangent 53度。咁所以 ED 咧就會等於1 over tangent 53度。咁即係你個 DF 都一樣啦。好，如果咁樣嘅話咧，咁啊繼續前進啦。咁即係話呢個咧都會係1啦。好，咁因為你呢一橛同呢一橛係一樣噶嘛，咁我就會見到呢一橛應該話係你睇翻呢一度，呢個係1 over，sorry 講錯咗，1 over FD。咁1 over FD 咧就等於 tangent theta， 呢個係 theta。咁所以咧，咁你話呢一個主要呢個 FD 又等於 ED 嘅，咁即係 theta 等於53喎，得唔得？咁啊呢個係53。好，咁就咁啊 angle sum of triangle 我揾咗我呢邊先啦，90減53， 37度呢個，37度。好，咁37度嘅話咧，咁就諗辦法去揾上面啦。咁你 AF 有冇？AF 都有嘅。AF 咪就係1減呢個咯。有嘅。咁有 AF 咧，就諗辦法揾埋 AG 啦。OK，咁 BC 我都有嘅，1嚟嘅。好，咁而家我 AF 我有啦，咁一係就揾多一條邊咧，我就 OK 啦。又或者揾到 GB 都 OK， 哇 GB 仲好添，直接揾呢個構造。咁呢個應該難揾㗎啦，呢個。好，咁你諗下點樣揾啦？咁你就要睇下認唔認到呢兩個三角有咩特別之處啊？如果做得多 past paper 嘅同學仔咧，你見到中間夾住個直角啊？夾住個直角嘅話咧，就係嗰樣嘢㗎啦。即係如果呢個叫做 alpha，呢個咪90度減 alpha 咯，呢個咪 alpha 咯。咁佢哋係相似嘅呢兩個三角。咁所以咧我就喺呢度寫啦。咁呢個叫咩 三角形 AGF 啊，相似三角形，直角 C， 直角係 B， 跟住 alpha 係 C， 跟住 G。咁寫六兄弟啦。1、2名對1、2名，1、3名對1、3名，2、3名對2、3名。好 ，AG 啊 ，AG 有冇？冇喎。BG 咧都冇喎。BC 咧 ，BC 有喎。AG over 1。AF 有啊，呢皮核突嘢。BG 就BG 係其實係1減 AG 嚟嘅喎，1減 AG。係啦，咁唔係我想揾 GB 喎，不如唔好啦。咁直接係呢個係變，呢個係 BG， 你直接揾呢個係1減 BG 咪得咯？咁 OK 喎，我計到喎，我計到 BG 㗎啦。計到 BG 我就揾到個 alpha 啦，咁我收工啦。咁我呢度交叉相乘啦，咁我掉上去 BG， 再減 BG 嘅2次，就等於1乘呢嚿嘢，咪即係呢嚿嘢。咁不如掉過嚟啦，咁即係話個 BG 2次掉過嚟 ，BG 掉過嚟就變負，跟住再加呢個咁嘅幾嘢。好，咁啊咁計數機啦 ，form 咪01啦 ，form 咪01，第一個1，跟住負1，跟住呢個咁嘅幾嘢1減1 over tangent 53。好，咁呢個咧就係 BG 嘅其中一個答案，咁不過大啲係出線。咁所以應該呢個就唔係 BG 啦。OK。
OK，咁就冇抄錯添。冇喎，又係抄錯，咁多數嘅一個。55961。5854。第二個就係呢一個，咁應該 BG 係呢個啦，0.4403844145。咁如果我有 BG 嘅話咧，咁我用呢一邊咧就可以揾到個，揾到個 alpha 啦。你 BG over 1咪係咯，得唔得？咁即係 BG over 1就等於 tangent alpha。咁撳埋啦，咁即係呢個使鬼除一咩 ？OK，是但除一啦。咁跟住撳 shift tangent answer。好，咁你就有到 alpha 咧，就係23.76793.183。好，咁所以咧，你要揾呢個度數，咪就係180度減呢一個，再減37度。哇！咩料啊？唔係喎，唔係黐線，唔係180度減啊，90度減啊 ，OK。咁啊計錯咗，咁啊減多90啦。喂，咩料啊？好在有抄低啫，90減23.76793.183，跟住再減就係37度。29.2。有啦，答案就係 B for boy 啦。